電腦走咗啦，電腦好普通啊！你唔諗就唔悲觀，都係諗出嚟。第一個做得到嘅就係倪匡先生，我係向佢學㗎，同埋我本身去地方去得多。我去墨西哥想買煙花嚟放，蔡生唔得㗎，呢啲死人至放㗎，活人唔放唔慶祝㗎。咁呢個又學到些少啦。即去到邊度學到邊度，咁呢啲都係令到我嘅壓力減少。如果有呢啲機會，你從唔去行嘅話，就比較遲鈍啲咯。一定去經過嗰條路，係一定去咁樣行。你冇辦法避免嘅嘢，悲傷嚟做乜？你冇辦法嘅嘢，你去諗嚟做乜？乜都係諗出嚟嘅，唔使驚㗎，我哋都係會好好地嘅活落去，唔使擔心太多。